隻褸。爸爸。咩啊？會夾爛㗎。誒，你同你個仔講啦。除褸先啊！妹妹有碌啊？你除褸先啊！你呢件褸喎？呢件褸要手洗㗎，呢啲好麻煩。攞嚟啊！啊係。我就快落去啦！喂，你咪碌多次咩？同妹妹一齊碌啊！快啲啊，同妹妹一齊碌啊！就快落去。你教妹妹碌啊！唔係哥哥上面啦，高啲碌啊，高啲啊！你叫佢碌。喺哥哥度啊！佢睇到人碌嘅，佢又想。睇到人碌大啊！哦，呢件黐晒佢。我叫話婆婆過嚟上嚟玩啦。有乜好玩啊？呢度婆婆佢哋攰啦。咪即係齊喺度坐喺度，婆婆同你影張相。呢度好好玩。齊阿豪嗰度，阿豪嗰度，阿豪我要鬆啦，唔昆張啊！邊有咁聰明嘅？大佬望過嚟。欣欣，咪搞埋啲幫派。好啦，走啦，走啦，你我走啦。Go！我係導遊，我係導遊，我哋兩個係導遊。爸爸 baby 仔。